啊，原來個鐘定國真係癲喎！而家搞到一鑊泡。喂，你冇 check 清楚嘅咩？你冇乜都賴晒我啊！幅相你冇睇過咩？份 DNA 報告你冇睇過咩？嗰陣你唔係有問題？都係你啦，諗埋晒啲同傳媒爆料啲屎橋。好啦，而家要賠翻晒啲訂啦。你咁講嘢嘅，條橋你冇份度，訂金你冇份分。你兩個有冇離譜啲啊？攞太老爺嚟揾錢，大女將有俾人捉咗啊，都係你害㗎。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我都係受害人啊！我先係受害人啊！得到手啲錢嘔翻晒出嚟啊！多謝你啦。喂，鬧夠咩嚟㗎？柯和平、何永年，警務處刑事保安處探員，我哋想請你哋翻去協助調查。點解你會喺度㗎？點解我會咁㗎？係我揾人捉你翻嚟嘅，因為我哋發現你個仔同埋你個孫，利用你嘅冷凍人嘅身份，向嗰啲傳媒爆料賺錢。你兩個有冇離譜啲啊？嗰個癲佬嚟扮冷凍人，呃你成千萬，你哋唔好忘記啊！你簽咗約㗎，等賠錢啦！佢兩個出賣我。既然件事已經泄露咗，就算你想冚都冚唔住，咁樣做只會引嚟更多傳媒嘅注意。所以我哋就當你神經有問題而捉你翻嚟，而你所做嘅嘢全部都係幻想。咁樣傳媒咪冇嘢好寫咯？你咁講，即係你一早安排好晒？冇錯，你嚟揾我嗰陣，我就將計就計，等你個仔同埋你個孫引晒嗰班傳媒出嚟，做翻場好戲。你裝我彈弓？如果唔係咁做，我根本冇辦法解決呢件事。咁點解你會知㗎？係邊個同你講㗎？係你？係你將我所有嘅嘢同晒佢哋講？應該話係佢哋要求我將你嘅情況上報。你未同佢哋講，我已經話俾佢哋聽你哋三爺孫嘅關係。仲有保安處嘅人員跟蹤到柯和平賣料俾報館，枉我當你故人之孫，枉我當你好兄弟。原來你一直喺我身邊監視住我。你嬲，我好明白，好對唔住。你哋全部人都呃我個仔呃我個孫呃我，上高谷追呃我，年年都呃我，個個當我傻仔。你冷靜啲先，我係真心當你係老友，但我身為警務人員，我一定要以大局為重，我冇得選擇，希望你可以體諒。咁點啊？你想我點啊？首先，你唔係神經病呢件事你要保密，而家除咗我哋之外，就只有卓斌同你嘅主診醫生知道。第二，為咗防止狗仔對佢追訪，你暫時要留喺呢度一段時間，直至到件事平息咗，你先至可以出去。就算我唔講，講呢個衰仔都會講出去啦。呢層你放心，你交俾我哋去處理啊。你咁講法，即係鍾定國唔係傻嘅，所有嘢都係你哋安排。老老實實啊，呢單嘢咧，真係搞到我哋雞毛鴨血，我哋唔見咗成千萬。呢條數咧，我覺得政府點都要賠翻俾我。你哋而家唯一嘅選擇就係同政府合作，守住鍾定國係冷凍人呢個秘密。成件事又問我哋做錯，點解要我哋守秘密啫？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哋手上面有份 DNA 報告㗎，證明我哋係冇亂噏㗎。你即管爆出去，我可以保證，無論你手上面有乜嘢秘密，我哋都有辦法否定。喂，你咁樣即係恰我哋啲小市民啫。唔好咁講，我哋絕對唔會欺壓我哋嘅市民，我哋只會關心佢哋，保護佢哋，免得佢哋做錯事要接受嚴厲嘅後果。老公啊，你收手啦！其實只要你哋唔亂嚟嘅話，我哋大家都好做啊，係咪？哇！你呢部門都幾夠強力喎。喂，係，好，冇問題。鍾定國想見你兩父子。老豆啊！你兩個衰仔出賣我，攞嚟揾錢嚇？你對唔對得住香港特區政府啊？你對唔對得住國家？你又唔使講得咁大係嘛？咁你哋對唔對得住我啊？我係你老豆，我係你阿爺嚟㗎，你當我生財工具？你
兩個忤逆子孫，有辱你宗家門楣啊！你鬧夠未啊？喂 ，sorry 啊，我姓何嘅，我唔係姓鐘㗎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口口聲聲話我哋一家人，好啦，而家你個仔、你個孫我啊，想揾些少錢啫，又唔係叫你殺人放火，我係想將事實公開啫嘛。市民有知情權㗎，我哋有咩錯啫？點解你咁老閉塞嘅啫？我鬧緊你，你仲理直氣壯咁駁我嘴？你係大條道理嘅，你就唔使鬼鬼祟祟呃住我啦！你份人唔識轉駁啊嘛，點肯接受記者採訪啫？我哋兩個咪焗住呃你咯。反而係講得啱啦，你使乜咁嬲啫？如果唔係個衰政府搞破壞嘅話，我哋已經賺咗成千萬㗎啦。我哋傾好咗㗎啦，嗱，我哋三份分，你都可以分到300幾萬啦。你仲話我哋忤逆，其實我都唔知幾正義啊！錢，你除咗錢，仲識得講咩㗎？老豆，我真係好心痛啊！你哋知唔知咩叫禮義廉恥啊？衰仔！喂，你冇老豆前老豆後喎。我哋唔係為咗錢啊！我識你係老鼠啊！你衰仔！做咩？我哋做乜喐手㗎？買嘢都冇面俾㗎。係啊！我識嘢㗎啊！仲想還手啊！我今日唔交你兩個忤逆子孫，我唔姓鐘！我嚟揾錢啊！衰仔！你哋唔當我係屋企人，我都唔會再當你哋係屋企人。走！我哋已經見完塊水啦，唔好同我屋企人走啦，走！唔想見你啊！真係黐線！老婆，幫我入去攞張紙出嚟捉下。有手有腳自己拎咯。幫我攞啦！我搞咗成日未食過嘢啊！我要淥個麵食。我哋都未食嘢㗎，想要咩味啊？牛肉定海鮮啊？阿仔啊，同你攞去食漢堡包好嘛？好啊，我食牛肉漢堡。唔食麵一齊落去食咯。冇人要你喎。係咯，你咁衰。你使唔使咁啊？唔係咁可以點啊？你咁樣對太老爺喎，錢同親情之間你揀錢喎，咁衰。咩啫？無啦啦走個哎呀阿爺出嚟，仲係後生仔喎，我一啲 feel 都冇㗎。我同佢講咩親情，即係梗係講錢啦。而家講緊係1000萬啊！你仲死撐，我哋都好失望啊！我都係啊。好，你哋全部都係好人，成街得我一個衰人，我搲爛面去揾錢。我好想做醜人嘅，我咁辛苦揾錢為邊個？為你哋啊！一開口埋口都係講錢，錢唔係萬能㗎。錢唔係萬能，但係冇錢就冇零鑑，冇零鑑我就開唔到掌上館。我哋一家人就成世捱窮。我而家做錯咩啫？阿爺有咩損失啫？我行啦。喂，喂，你都呃得我頭啊！竟然揾件傻佬扮咩冷凍人嚟昆我啲錢！你聽我解釋啊！我唔係要解釋，我要翻啲錢，即刻還翻嗰50萬俾我！如果唔係，告到你甩褲！ 2碗蟹黃翅，一個靈芝燉海參，再加多個海鮮湯西施扒飯，快啲啊！你真係唔貴唔叫㗎，而家你幾十萬未開頭咩？我即係話咧，你肯原諒我翻返嚟我度啊嘛，咪應該請你食翻餐慶祝咯。再講啊，你做知客要招呼人咁辛苦，今日我招呼你，好唔好？我講得啱唔啱啊 ，BB？ 喂！你及我老婆？冇啊，邊個及你老婆啫？哇！你睇你好味好嘛，成個鹹濕佬咁嘅。喂，你講咩啊？鹹濕佬咯！你夠膽講多句啊？鹹濕佬！我去廁所。老公，你做乜嘢啊？呢件暗短唔要。哇！呢件咁低胸嘅唔要。哇！呢啲咁多背心唔要，全部抌晒佢，一件不留。呢啲好多嘢都啱啱新買，冇咩點着佢，點解抌晒咁大嘥啊？我情願嘥都唔情願蝕啊！你着成咁，咪俾啲鹹濕佬睇到蝕晒。頭先撞正一個啫，你咁上心。
呢個世界啊，唔係得一個鹹濕佬啊！我話你聽，呢個屋村啊，左左右右好多鹹濕佬㗎。嗱，我話你聽啊，以後你一個人屋企啊，屋企啲窗簾全部放晒落嚟，仲有喺街度唔准同啲麻甩佬打招呼。喂？男人聲啊！喂喂，cut 我先喎！邊個嚟㗎？男人嚟㗎？你問我點知啊？佢搭錯線咋？今次啊搭錯線啫，點知下次係咪啊？都打橫嚟講㗎，我唔同你講去廁所啊！嘉誠你真係乖啊！放學唔翻屋企就嚟接我。咁我好掛住太爺你啊嘛！你唔嚟揾我，我都會嚟揾你噶嘛。咁我啲嘢想即刻送俾你啊嘛！咩嚟㗎？係我特登改裝送俾你嘅中國大隊長，中唔中意啊太爺？中意，梗係中意啦。不過咁啊，你唔好再嗌我太爺啦，萬一傳咗出去就唔好啦。你就嗌我大隊長啦。Yes sir， 大隊長，我會照你命令嚟做噶啦。你係我心目中嘅大英雄嚟噶嘛，我先至唔好似爹爹同埋爺爺咁衰，出賣你啊！乖仔啊，如果佢兩個有你咁孝順就好啦。係啦，點解你自己一個嘅？你媽媽知唔知你過嚟㗎？唔該晒，你送佢翻嚟啊！你啊，粒聲唔出走去揾太老爺，你知唔知道媽咪去咗學校唔見你？我好擔心啊！我驚你又玩失蹤啊！好在太老爺 call 我咋，你以後唔可以咁做，我好驚啊！知唔知啊？你唔好怪佢啦，佢都係驚你唔俾佢嚟探我，先唔同你講啫。其實我點會唔俾佢嚟揾你啊？我係擔心你唔想見到我哋啊，親啊！點會咧？罪不及妻兒，又唔係你兩個錯，點會唔想見你兩個啊？太老爺，其實阿蓮係因為太心急，想揾嚿快錢，所以有時諗歪咗出賣你。我話咗佢噶啦，我代佢向你道個歉啊！一人做事一人當，你唔使代佢向我道歉㗎。當日我喺實驗室走出嚟，都係多得你接濟我，俾件衫我着咋。你個人心地咁善良，佢娶着你三生有幸啦。太老爺，你唔好咁讚我啦。太老爺，你喺醫院度出嚟啊，你都未食過嘢，不如留喺度，今晚同我哋一齊食飯啦。媽咪啊，你唔好再叫做太老爺啦，一拆出佢身份啊，跟我叫大隊長。大隊長啊，今晚一齊食飯啦。唔好啦，我知你想我同阿蓮同台食飯啊，有機會和好如初，但佢一日唔悔改咧，我都唔會同佢食飯嘅。幾日唔見你，話你請咗假，發生咩事啊？緊要事啊？係咪揾翻屋企人啊？總之係激心啦，真係相見不如不見，萬萬估唔到段關係會搞成咁。搞成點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明嘅，你有啲嘢唔想俾人知啊嘛？阿傑啊，你過嚟，有啲同你傾。係。咩事啊？係咪有新 case 要我跟啊？唔係啊，我想同你講，唔好同嗰個鐘定國行得埋啦，佢呢度有問題㗎。我收到風啊，佢最近就發咗，請假呢幾日其實去咗精神病院啊。係咩？但係我頭先同佢傾偈，佢冇嘢㗎喎。唉，總之你信我啦，唔好同佢黐咁埋，發你癲上嚟唔知佢要做乜，我擔心你啊。多謝你提醒啊！不過其實我同佢做咁耐嘢，冇見過佢發癲啊，最多都係戇居啲咁啫，冇暴力傾向㗎，放心。搞震，咁都冇暴力傾向？佢拍烏蠅啫，冇嘢嘅。Charles， 我諗我都係翻去做嘢先啦。喂。佢咁樣同你講嘢，嗱，你唔好喊住先，我即刻過嚟揾你。我真係估唔到佢會懷疑我，又要露窗簾，又要抌晒啲裙。阿平，你個衰仔，
小翠，你千祈唔好勞氣。都係你好人，所以我先可以揾你傾心事。除咗你，我都唔知可以揾邊個。估唔到佢揾唔到錢就揾你嚟出氣，豈有此理！咁你又唔使咁激動嘅。我一諗起個衰仔無情無義咧，我就激心噶啦。佢唔配有你啲咁好嘅妻子啊！都係你好人啊，哥哥。唔知點解呢度嘅人個個都笑我，係唔係我？得你最明白我，體諒我。我想面我你，唔係罪啊！我生得靚都唔係罪啊！點解佢哋個個都咁對我？而家我老公都咁樣對我，我日日對住佢，好辛苦，好慘啊！小翠，小翠，好慘啦！你兩個都對得我住喎啊！老公，你唔係約咗老友係飲茶咩？你梗係想我約老友飲茶啦，我呃你㗎咋？我就想睇下趁我唔喺度，你約啲咩賤男出嚟幽會。果然係你啊嚇！你約我老婆出嚟幽會，你誤會咗啦，係阿小翠約我，唔係我約佢嘅。個個都唔係要約你。喂，係咪趁我坐監嗰陣時，你兩個做過啲乜嘢啊？嚇！你俾綠帽我戴，綠帽我戴，你真係越講越過分嘅。阿小翠見唔開心，媽我出嚟傾下偈啫，仲媽媽聲。發生咩事啊？阿琪，老公，你嘅腦係咪有問題㗎？我見哥哥好人為佢上下父唔得咩？哥哥，你仲向佢訴苦？訴苦使唔使？哎呀，我好慘啊！你知唔知佢係邊個？佢係你老爺我老豆啊！黐線㗎，亂噏八四。你唔信啊？你問下佢啊，問下佢係咪冷凍人？冷凍人？停！收聲！你係咪唔記得應承咗處長唔准講啊？係喎，唔知有冇監視咧？我都係翻去先啦，我下次先同你計。我而家翻屋企即刻同你計，翻嚟。乖啊，乖！我見你為咗幫小翠連飯都唔食，就諗住睇下有咩可以幫到手咯。點知件事有冇嚇親你啊？有㗎，喂，冷凍人喎，點解會係咁㗎？我媽，你坐低慢慢講。游擊隊日軍黃金冷凍實驗，如果你唔係生勾勾喺我面前，我仲以為我自己睇緊科幻片。你就當佢係古仔，聽過就算啦。你千祈唔好同人講啊，國家一級機密嚟㗎。哦，所以政府就要話你有精神病去掩飾。誒，咁阿 Ben 之前第一個話你有病，佢一早就知道㗎啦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同人哋講㗎。多謝你啊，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希望件事冇嚇親你。其實我之前喺阿 Ben 屋企已經唔覺意睇到你份 DNA 報告，我知道賀和平兩父子係你個仔同孫。哇，原來你一早知道嘅，唔怪之得啱啱阿平講嘅時候，你咁冷靜啦。其實我之前諗極都諗唔明，但係我而家明晒啦。原來你一直唔想講嘅就係呢件事，唔怪之得你成日去揾佢哋兩父子啦。咁但係頭先見賀和平咁樣誤會你，你哋係咪有咩問題啊？其實唔止阿平啊，阿蓮都好大問題。點解會咁嘅？因為佢兩個知道咗呢件事之後，居然將嗰件事賣去報館啊！枉我鍾定國一生人忠忠直直，生咗個咁逆嘅子孫。唔好咁啦。我對佢兩個都冇咩寄望㗎啦，我就係想盡快揾翻個妻子。不過都唔知佢而家係生係死。原來你一直話揾又揾唔到嗰個係你老婆啊！小姐你額頭啊，又圓又闊，有福氣啊！真係㗎？係。仲有你耳珠啊有肉，注定有財運啊！哦，啊，再加上你下巴夠豐滿，正所謂豐冚重兒旺夫興家，邊個娶着你啊發達啦 ！Yes， 原來珠圓玉潤先係有福氣，等我仲成日諗住減肥。多謝你指點迷津啦，何師傅。
唔使客氣。好，到啦，小姐。嗱，小姐唔係啱數喎。我照標俾嘅啫喎。係車費咁多，我哋 call 車嗰陣咧講完要睇相噶嘛，睇相另計嘅。嗱，俾多5蚊你啦。睇相我當同你吹水嘅啫喎，收我錢，顧住我告你濫收車資啊！死肥婆，怪數㗎。唉，20萬，揾100幾十都咁難。對唔住啦，主持人。搞錯啊！黐線㗎，咁我嚟搶下。今日隻火鳳國際受到不利嘅傳聞影響，股價狂跌50%。如果未能及時澄清，股價唔排除好難講㗎。唉，有回應反彈，賺到水。大家要趁機吸納啦。老婆，發生乜嘢事啊，老公？點解會咁㗎？你會睇牌啊？可以出院㗎啦。我頭先喺公廁諗住洗個面，點知有條友忽然間喺我後邊啊揾支電筒打我喎。好彩啊，我避開咗啊，打唔到我，咁雞咁腳走咯。咁點解會坐輪椅㗎？諗住追佢啊嘛，點知踩到氹水，打到我攤腰。咁你條腰一定好嚴重啦，坐埋輪椅。照咗 X 光㗎啦，條大陣就冇事嘅，係淤咗少少咯。醫生驚我行起上嚟痛過坐住輪椅先啫嘛，冇事㗎喎。咁無啦啦點解有人打你㗎？我今日爬人頭搶咗人個客，咁條友啊條氣唔順咁樣搏我咯。佢好彩啊走得快，我認唔到佢個樣，而家都冇得追究啊。做乜嘢要搶人哋嘅客啫？諗住盡快賺多啲錢，買本零監啊嘛！你揸的士㗎咋？你搶人哋嘅客咁多轉，賺得幾多啊？醫院都入埋，你知唔知頭先醫院打俾我嚇到心離一離啊！老婆對唔住，你冇事得啦。我係想話，我唔應該買嘢啲料俾人，搞到你咁唔開心，對唔住。我點會唔原諒你啫？不過我係真係唔想喺個仔面前有錯唔認個壞榜樣啫。好啦，我哋一家人卒之都冇事。咩冇事啊？有個人未原諒你㗎，你而家形象喺仔面前跌至新低點，你搞翻掂佢。嘉誠，今日學校有咩得意啊？聽媽媽講咧，你英文測驗成績好好啊，要咩獎勵？喂，唔好咁啦，媽媽喺出邊啊，俾人面彩下我啊，我點同你媽媽交代啊？你仲好講，大女嘴為咗國家出生入死啊！有大英雄，你竟然出賣佢，你真係好不孝咯！身為你個仔，係我嘅恥辱啊！係，我知係我做錯，係我唔啱，我而家咪就同你講 sorry 咯。嗱，我應承你，以後我都唔會咁做。原諒我一次得唔得？見你咁有誠意，媽咪又喺出面，俾下面你咯，原諒你一次。你個衰仔！喂，等埋爹啲啦，俾你整親個囉柚啊！老婆，媽咪，
咁啊好咯，一家人和和氣氣，開開心心。好啦，今日咁開心，我哋去食餐勁嘅。好啊，去鋸扒。好，梗係唔好啦，而家慳得就慳啦，咪邊有錢買零價嘛？一餐半餐食得幾多啫？哦，咁你又講得啱啊！不如我哋動用嗰筆基金啦。得，講明救命基金救命噶嘛，未到最後關頭都唔好用。講完未啊？去鋸扒啦。講完啦，嚇啦，茶餐廳嘅。家姐話：你都回嚟啊？OK 先嘛？哦，囡囡啊，嗱，哎呀，爽咧又做啲乜講？誒，等我煮多幾個餸啊嘛，坐。唔使啦，我唔係嚟食飯㗎，我嚟係有緊要嘢同你哋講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我暫時唔可以俾家用你哋啦。哦，你唔係仲嬲緊我？笑到我件事，你嬲到唔俾家用啊？唔係，我今次咧係要幫我老公。你知阿蓮咧，佢就學緊睇相風水啊咁，需要買一本靈鑑，佢要學識晒入邊嘅嘢咧，然後先至可以開鋪頭擺檔發展自己事業。咩話？你咁樣做，即係同舊時啲女人供個男朋友去外國讀書有乜分別啊？咁啊鐵公雞咪變咗食軟飯咯，正衰人嚟㗎！媽，你唔好咁樣講我老公啦！你舊時咁，舊時啲女人教供個老公去考狀元啦，最後衣錦榮歸翻嚟，咁你唔俾我老公都係狀元嘅咩？你有冇聽過啊？狀元有個陳世美啊，拋妻棄子啊！你到時啊，唔好慳住翻嚟揾我啊！你講咗去邊啊？阿蓮唔係咁嘅人嚟㗎。好啦，難得個女翻嚟，你兩個唔好鬧啦。哎呀，你嘈咩啫？我教精佢咋？你唔使講啦。總之咧，我一定要撐阿蓮，家用我一定要 cut。我哋供緊樓㗎，你唔理我都要理下你阿爸，唔通又逼佢出去做嘢咩？咁媽你有教班㗎嘛？我知道你夠錢使㗎。嗱，你唔使擺阿爸上台啊，因為我同阿爸講咗，我會繼續俾錢佢。你講咩話？咁麻煩媽你辛苦啲教班，當幫下我咯。我走啦。呢個，呢個，哈！你明知佢給我家用，你唔早講？哎呀，佢黐住我點講啊？況且家姐話佢真係冇晒錢㗎啦。嗱，我哋呢層都供完啦。我問佢攞錢咧，就係幫佢儲錢，我唔想益咗個鐵公雞啊！你咁都唔明？哎呀，之前少多單嘢搞到佢咁唔開心，你冇再火上加油啦！唉，既然佢咁中意佢老公，咪由得佢咯。先生有咩幫到你啊？我想睇睇如花大廈個盤啊。哦，有盤嘅呢邊。為咗老公，我要努力。先生，哎，我點樣可以幫到你啊？呢個係我嘅卡片啊。哦，半山區有咩獨立屋可以介紹啊？有，梗係有啦！我而家即刻可以帶你去睇啊！不過你要等一陣啊，我要接埋屋企人一齊睇㗎。得，冇問題。睇樓梗係要成家人去㗎嘛。得㗎。所以真係估唔到咧，你屋企人係佢喎，好靚仔啊！Tiger 係我有佢細個養咁大㗎，我當佢係仔咁啦，係咪係 Tiger？佢好多口水啊！阿雷生，你可唔可以嗌佢戴翻個口罩啊？梗係唔得啦！你可唔可以俾自己屋企人戴口罩啊？你唔係怕到佢啦嘛？你怕狗啊？唔會，我好中意狗㗎，Tiger 咁乖。啊嗱，呢個環境好好，你睇下個海幾靚幾開揚，交通方便又有巴士啊、小巴啊、地鐵都就開到㗎啦。你講到去邊啊？我有8架車，使唔使搭巴士啊，小姐 ？Sorry 啊，對不起。我要睇清楚呢個環境，俾佢四圍跑，佢中唔中意？係咪係 Tiger？係啊，嗰邊都有個花園啊，佢一定中意啊！一齊過去睇下。過去睇下啦，嚟 Tiger。係咪好靚咧？呢個草地嗱，好潤澤嘅，啊，仲可以望到海嘅喎，簡直係一望無際啊，好寫意嘅呢度。Tiger 一定中意啊 ！Tiger 中唔中意啊？Sit。
sit 啊你帮我捞去。喂，10億啊！美國那邊肯把公司賣給我啦。喂，大佬啊，幫下手啦，同你老豆講話你中意呢度啦，我揾食㗎咋，喂，啊你自己玩啦，扮下開心啦。喂，阿姐，個盤係半山啊，唔係大嶼山啊，你使唔使成日先翻啊？你估我想遲翻㗎？個客嘅帶隻狗去睇樓啊，搞到我仲俾隻狗咬親咧，去埋醫院打針啊！好小事啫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你睇你個樣，單嘢咪傾唔成啊？誒，咁又唔係噃。個客咧見我俾佢隻狗咬，好驚我走去報警，然後佢隻狗就人道毀滅啊嘛，係咁喺度求我，咁我去到醫院咪同佢哋講話我俾流浪狗咬嘅，隻狗唔知去咗邊啦。咁個客咧感激我啊，一口答應買我間豪宅啊，聽日上嚟簽約啊！咁大單生意，就咁俾你符符碌碌搞得掂啊？阿經理啊，我計過㗎啦，咁我個傭咧加加埋埋起碼都有成20幾萬，我就等錢使，你可唔可以早啲出俾我啊？俾錢你啊？interesting 喎，咁啱，我有嘢俾你。你炒我？點解啊？公司精簡人手要裁員，你成日話要返工，又要照顧屋企，好忙啊嘛。咁精簡咗你，咪幫咗你咯。經理啊，我個仔讀緊書㗎，我老公又揸緊的士揾雞碎咁少，你可唔可以唔好精簡我啊？唔精簡你，唔通精簡我啊？咁你至少俾翻啲傭我。份約咧就聽日至簽嘅，你都冇分埋雕，仲分乜嘢用啊？好啦喎，我為咗簽成份約，搞到俾狗咬啊！你咩經理嚟㗎？翻嚟食咗我份傭，上次翁子條單又係咁啊，今次又係咁，話俾你聽，我都忍你好耐啦。發完癲啊嘛？遣散費啊，攞去睇醫生啦。得咁少？20萬？你邊有咁多錢啊？我啱啱買咗間豪宅，我嘅傭嚟㗎。我又揸的士，又睇相，又炒股票，仲搞到俾人打，我都揾唔到1、2萬，靠把口就揾到咁多錢，你真係好叻啊！唔使氹我啦，嗱，而家夠錢，快啲去買杯通天靈鑑啦！我即刻打俾龍師傅，睇下佢喺咪龍魚塘。媽咪啊，頭先我明明咧見到，嘉誠做晒功課未？入房俾我 check 下。媽咪啊，你頭先咪 check 咗功課咯，做咩要拉入嚟啫？費事亂講嘢啊！坐低。我講事實啫嘛，我明明見到佢取消咗個戶口，攞咗錢嚟寫支票，點會你啱啱賺翻嚟嘅傭啊？我知道唔帶你去銀行啦。嗱，你聽媽咪講，呢一筆錢咧係我哋屋企嘅救命基金，爹哋係唔俾我攞出嚟用嘅。不過我哋而家要幫佢，所以要用。你千祈唔好話俾爹哋聽 ，OK？OK。喂，龍師傅啊，阿蓮啊，我有錢買靈鑑啊。係啊。龍師傅啊，佢依家都未俾錢啊，不如你都係賣俾我啦。係咪我啊？佢點解喺度㗎？佢又想問你買靈鑑啊？佢成日問你啊，有錢未啊？阿師傅，你千祈唔好賣俾佢啊！我而家即刻嚟俾錢你。好。阿蓮話：而家即刻過嚟俾錢。咁咪好咯，氹到佢俾錢啊！冇你幫我手，就算將靈鑑啊拆散嚟賣，隨時都俾搞成年，唔過水俾我哋啦。不過下次唔好再叫佢嘔嗰啲嘢啊，諗起都核突。換個人，你哋行開，等我嚟。辛苦晒你咯，嗱，你咁乖，師傅錫晒你。只要個傻仔買多一冊嘅話，我就分多份錢俾你。嗯？真係㗎？嗯。媽，去邊啊？我約咗牛師奶去買豉油啊！呢度20萬。好，何永年，而家我將我哋龍魚塘鎮門之寶通天靈鑑嘅財運篇交付俾你。呢本係孤本嚟嘅，你要好好地學習，
將我龍語堂發揚光大。你放心，我唔會辜負你對我嘅信任嘅，我一定會好好學習，為龍語堂爭光。龍師傅啊，你橫掂俾得2本靈鑑俾我，咁我可唔可以做埋你入室弟子啊？唔使咁心急，你學晒5冊先講啦。嗱，翻去好好精心研讀嚇，遲啲我就會指點你嘅啦。多謝龍師傅。龍師傅，你今次真係一定要幫我啊！我唔阻你哋啦，我走先啦。究竟咩事啊？今日係我男朋友生日，我特登着到靚一靚同佢去食飯慶祝。咁佢都成30幾40歲人啦，咁我咪乘機試探佢，睇佢幾時同我結婚咯。點知佢即刻黑晒口面啊，係咁耍我不特止，隔離台有個靚女，佢仲係咁望佢喎。我嬲得滯，咪同佢鬧起上嚟咯。點知佢而家話要飛我啊！你想我點幫你？我其實真係好愛佢啊，我唔想同佢分開啊。咁啊，冇問題。推金。等我咁俾心機 sell 個客，我仲俾隻狗咬埋，入埋醫院打針啊！喂，我翻到嚟，嗰個賤人食晒我，仲要炒埋我喎！搞錯，邊咁衰㗎？所以你今次一定要幫我啊！哦，冇空缺啊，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我揾個朋友幫手。唔該拜。老公，發生咁多事，做乜唔同我講啫？隻狗咬親邊度啊？嚴唔嚴重啊？冇好小事啫，唔痛啦，唔使乜擔心。我唔同你講住啊，我要接阿嘉誠上嚟。咪住，冇咗筆傭，咁你俾我嗰啲錢喺邊度？你唔係攞咗我哋筆救命基金出嚟啊嘛？咁而家都係好緊急啊！老婆啊！咁我見你日日咁辛苦賺錢去買書，醫院都入埋啦，我好想幫你完成夢想啊！咁但係我筆佣金係俾咗衰人食咗啦，我哋屋企唯一嘅錢就係嗰筆基金。你都識講啦，呢筆錢係我哋唯一一筆錢嚟㗎。你做乜咁搏攞晒出嚟啫？呢筆錢啊，養家又靠佢，嘉誠讀書又教佢㗎。而家冇咗咁點啊？冇錢咪賺佢咯。你而家連份工都冇埋啊，點揾啊？咁我有好多 friend 㗎嘛，我快有工做㗎啦。不如咁啦，我退翻本靈鑑俾龍師傅，攞翻啲錢。喂，本書你咁辛苦先得到，你而家唔要啊？一本書啫，梗係屋企緊要啲啦。但本書你睇過㗎喎，你知道入邊講咩㗎喎？佢肯回水？呢本靈鑑咧就咁睇唔明㗎，一定要龍師傅從旁指導㗎。我俾翻佢，佢冇損失㗎，佢省回水嘅。我而家揾佢。金光閃閃人心中，互有福運永恆中。唔新莫法有，老師法力永持中。唔奉三教宗主，急急如律令。敕令。你做乜攞筆㗎？你幫我懵啊！喂，龍師傅，搞錯啊你！推金推到嚟 pat pat 度嘅。喂，我哋係正宗嘅推金術嚟㗎。正宗要推落 pat pat 度。你頭先咁都得嘅？你做乜走上嚟啊你？我退翻本寶鑑俾你，攞翻你錢。喂，你攞咗佢成晚，你乜都睇晒啊！而家你攞翻嚟俾我攞翻啲錢走，而家你揾我笨啊？你講過噶嘛，冇你指導我睇極都唔會明噶嘛。咁我而家原書還翻俾你，你冇損失㗎。我點知你有冇拎咗去影印㗎？而家錢我就唔俾翻你㗎，你即刻同我扯。我報警啦！報警？你買我買，大家心甘情願，差人唔會理㗎。
我唔係講本寶鑑啊，我講波波啊，你而家非禮佢啊！喂，我冇啊，有冇亂講啊？你估我唔知啊？推金根本係流嘅，博個傻妹懵啫嘛！你講乜嘢？我推金術啊，堅過99金啊！我話你真金不怕紅爐火啊嘛，陣間同差人解釋噶咯。你咪玩到咁大，真係想報警係嘛？還翻啲錢俾我，咁又唔得。喂，一係咁啦，你咁想做個日室弟子，我而家成傳授多一冊俾你，咁你唔好報警啦嚇。一本咁大把咋？咁2冊。喂，怕咗你。波波咧，我實貪得掂。你報警你都冇着數，咁何必咧？我而家成套俾晒你，即成100萬。你唔想放呢個黃金機會係咪？我係咪好衰啊？你用波波攞着數。不過佢都俾龍師傅摸咗下啫，冇幾蝕底啊！為咗我一家人，一定要得到靈鑑，一定要發達。龍老太，我老實同你講啊，你俾我仔呃咗啦，佢俾你嗰部通天靈鑑假㗎。微微極細的風，織出闊大的網，從泥濘撥去骯髒，暗黑中偷取月光。時代幻變太快，進入光速世界，每晚推開窗景，讓天闊地大。是誰逆轉，最後勝敗？去天人是怎去競猜？名利實踐要快像我坦蕩情懷，問誰有空理解？陪你走天涯，走過最難及最壞，會練成最高境界。